總你好。你好，Eddie，咁大家好，咁歡迎大家收睇呢個5月22號嘅宏觀經濟，今日咧就因為 KO 就佢而家身在何處啊？我都唔記得咗，已經去上個禮拜講過之後，跟住就不過 anyway 真係今日因為即係工作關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就join 唔到我哋啦，所以得Eddie 同我兩個就係啦做呢嗰個禮拜嘅節目咁樣咦，英國嗰邊，我見你好似喺屋企都着得幾多衫喎？英國嗰邊今日咩天氣，或者你屋企咩溫度咁樣？今日最高溫度已經15度，咁就最低溫度就7度，咁就所以我靠近窗邊坐，即係空氣流通啲，咁就出邊都有啲微風，都有啲寒意啊。咁其實唔怪得就知啦，我見你嗰件好似係咪爪毛嚟嘅 fleece 嚟㗎係咪？我見係。係啊，用日本品牌呢個 Montbell 啊，我唔係賣廣告，但係哦就啊，幾襟啦，幾即係係咯，我覺得幾好着。咁所以嗰時唉，就你講因為我見你着件咁厚咧，因為咧我哋香港呢幾日咧卅幾度。就哇非常之咁焗熱啊！今日係呢誒，我都唔係好，我都冇認真 check 最高溫度幾多，但係總言之咧，就係呢兩日去出去食晏嗰陣時候，即係中午食晏嗰陣時候，哇！嗰個咁嘅熱力咧係即係撲面埋嚟嗰隻咧，我諗你喺英國可能都即係唔係好記得呢個咁嘅即係感受係點樣，因為你即係嗱咁當然你去中東，當然中東嘅地方當然都係熱啦。咁但係咧香港嗰種熱咧，即係你即係過去都喺香港咁多年啦，其實你都應該知道就係即係嗰個熱係溫度上咧又唔係叫好誇張，但係嗰個感覺咧係嗰種即係又焗啦又黐立立咧嗰種感覺咧，就真係唔係幾爽呢樣嘢真係咁啊！同埋好似因為嚟緊好似話歐打風啊。有個風係啦，有個風球形成，咁所以即係香港慣咗知啦。其實打風前咧就嗰個因為低氣壓嘅關係嚟講嘅話咧，其實嗰個焗熱咧就個感覺係特別地強烈啦。咁所以希望真係過兩日嘅話就有個風嚟，就會略為溫度降一降溫啦因為即係咁早大佬都仲未到端午節已經係焗成咁嘅話，哇！咁真係有排捱啊真係。冇辦法啦。你頭先講到即係呢個杜拜嗰隻熱，即係嗰隻就乾嘅，其實佢就，但係即係個嗯，溫度始終，喂，數字上都高過香港啊嘛。四字頭大同埋佬。同埋去大佬啊，五雷轟頂個太陽好似喺個頭殼頂咁樣啊！嗰隻熱都唔好睇笑，即係我諗香港你就算話幾翳焗，你都可以出去 lunch time 排個你咁節儉就即係排個三餸飯咁樣都可以啊！喂，即係卡塔爾啊嗰啲真係唔係講笑啊！即係難得阿 Trump 可以頂得順，即係當然佢有部飛機可以頂一頂啦。咁但係我諗呢一刻都仲可以嘅5月，但係如果你叫我7、8月嗯，過去就真係，哇，真係好啦，好辛苦。暑假嘅時間啲人都唔會去中東啦，找屎咩大佬？中東嗰邊都根本上停頓咁滯咁滯，大佬真係。係啊，冇辦法啊，咁所以就個情況係咁啦。咁係咯，誒，話時話咁你嚟緊會唔會有需要飛中東啊？純粹閒聊一下嘅啫。我依家有個考慮係諗住，因為始終我自己覺得個機程如果係由西部係飛向東部嘅話呢，咁就個時差難適應啲。咁所以我有考慮過就係會唔會如果譬如由英國、歐洲飛翻嚟亞洲嘅時候，中間可以 drop by 喺中通道，咁見下啲 business partners 或者啲朋友，咁跟住隔1、2日先再飛來亞洲，咁嗰個時差個適應會好啲啦。咁你都記得我啦講啦，即係由年頭到呢家咁嗰個睡眠質素嘅問題咧，都係冇辦法一個好徹底嘅解決。即係我好，諗都好難好科學地，即係你唔似感冒跟住就食感冒藥或者打針咁睡眠嘅嘢，即係我哋科學咁昌明都好難完全100%了解究竟係
都可以做嘅嘢都盡量做嘅，即係你譬如你話咩臨瞓之前飲啲奶啊，咁啊譬如就唔好對咁多藍嘅光啊，譬如就嗰間房係黑啲啊，個溫度啊等等成咁都做晒，咁所以我咪話即係我諗前幾次嗰個 live show 我哋都有講，啲有啲網友都好窩心，即係俾到意見。咁譬如我都要尋求到藥物嘅幫助。如果唔係，即係日頭嘅時間，你知，喂已經瞓得短㗎啦，大佬得嗰5-6個鐘，你仲要睡眠質素差咧，真係好差。咁所以就有時就譬如你知我都 round the clock 嘅，咁即係朝頭早5點半6點起身，跟住就睇睇個 WhatsApp 亞洲時間冇乜事，咁就沖杯咖啡，跟住做到可能11-2點 lunch time 有得唞下嘅，咁啊多數 workout 或者係參加一啲即係 workout class，咁跟住呢家2點半就基本上美股又開始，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做 equity funds 啦，咁但係啲律師啊或者東岸都開始起身啊嘛，咁你又要開始同佢做，咁啊如果有啲唔生性啲嘅係又唔係唔生性嘅，唔關佢哋事，咁有啲如果 service provider 係西岸咁啊呢個 Vancouver 啊 LA 啦，咁啊真係慘，即係我食完個 dinner 或者跑完個步之後翻嚟，其實仲要做。咁啊，真係 round the clock，其實都有啲辛苦，咁所以就盡量啦。咁啊，冇 KO 咁頻撲，即係成日都要，即係佢又飛得最密啦。雖然我都要飛下，但係佢就真係好辛苦。咁但係我就咁唔同咯，佢係飛啫，即係佢 physically 嚟講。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瞓唔到嘅話，咁其實休息唔夠嘅話，呢個係對身體個影響係更加大。即係呢個當然我哋即係冇辦法幫到啦。咁但係即係我只可以即係寄予無限嘅同情嘅，即係呢個心照。有食係啲藥物咯，咁但係唔係正式嘅安眠藥，咁就有啲如果你其實 ChatGPT 過，其實你都知道就係有啲係 hay fever 嘅藥物，可能係嗰個 drowsiness， 即係令到你眼瞓嗰個方向就比較強啲，咁就係即係 take 咗嗰個 side effect 就作為你瞓覺嗰個工作。咁啊，另一樣嘢就係上次你知啊，我都成日我自己都包括我在內啊。咁啊，成日即係香港人去日本旅行都係點解藥妝成日見到咁多香港人嘅？係咪東亞病夫嚟你哋？咁啊，即係你可能即係香港都叫做雖然貴少少，我唔知你慣唔慣食即係日本啲藥。我嗰時都分享，我都話即係。嗰時武漢肺炎其實你冇乜藥食噶嘛，咁嗰時都搶 Panadol 等等成，咁但係我嗰時就食即係日本金色嗰隻藥妝，大家好出名嗰隻藥，去令到武漢肺炎嗰個即係病徵就冇咁辛苦，咁最後都係捱得過3次武漢肺炎嘅情況，咁所以嗰次我喺日本出差，即係我每次都係嘅，即係都係我食唔慣呢度啲藥，我覺得冇乜效。咁所以食慣咗都係日本，可能體質問題，即係佢哋可能俾鬼佬食，我唔知啊。我都係食慣咗日本嗰啲藥，咁就係啊，係啊，即係可能個人體質問題，可能你做個運動出身汗就好翻，但係我就食慣翻即係日本嗰啲成藥，咁就買翻佢哋啲成藥，同埋就見到有啲大藥廠、小林製藥啊等等成嗰啲就有啲睡眠幫助嘅藥，咁就都有剔嚟試下。尋晚我唔知你有冇戴智能手錶嘅習慣，咁啊，但係我就有戴 Apple Watch 啦。咁其實就 mon 得到我自己嗰個睡眠個情況係點嘅。咁我就見到我食咗，我第一次食啊尋晚，咁啊食咗日本賣，因為我盡量都頂得住唔好食。咁但係食咗啦，咁就見到終於冇起身咯。即係冇醒過，即係就好啲咯。咁瞓得比較冧啲咯，呢個係。係啊，起碼見到個 Apple Watch 就係冇一個情況出現，咁就好少少。咁就但係係咯，都係瞓6個鐘。我盡量都叫自己瞓7個鐘，但係搞唔掂，都係有時做咗嘢，跟住就冇辦法，係咯個情況咁。好啦，咁啊希望即係可以
改善一下啦，個睡眠嗰個質素，因為都係啲嘅，即係休息唔夠。雖然仲係後生啊，咁但係就唔都後生啊！唔可以恃住後生嘅話，就即係去得太盡咧。我唔即係我都係覺得有陣時人嘅身體嚟講嘅話，即係好似一個瓷罌咁樣，咁你啊即係你就係得咁多嘅，老實講係即係你即係一路虛耗去嘅話咧，咁啊前啱啊都係即係少啲嘅話，咁啊即係最後都真係有機會會掏空，即係到個人開始掏空嘅話咧，咁就即係難搞呢個真係。不過上次唔夠時間同你講，因為我講David Webb 嗰時候，咁已經超晒標，講到28分鐘噶嘛，KO 就截停咗我。咁但係啱啱個禮拜就你應該都睇過，即係阿 Biden 即係有本新書啦，關於咁啊就係、關於佢嘅即係總統嘅情況啦。咁都透露咗其實佢又患咗前列腺癌。係啊，仲係好 critical 添係啊，嘅。仲要係我諗第4、第5期，佢話如果個癌症指標10嘅話咧，佢都已經去到8到9。咁你真嘅 Donald Trump 咁，其實人都有同情心嘅，即使之前成日講話Biden 乜嘢都問題 Biden，咁但係去到呢啲情況，我記得 KO 嗰時都講佢話，即係感覺上 Donald Trump 比較少打落水狗，咁即係同埋都病啦，都去到咁，你話佢嚟做乜啊？坦白講，咁所以佢都好識做，或者都即係出個即係 social media 嘅一個即係 page 就係話喂。希望即係 Biden 係好早日康復咁樣啦。咁所以 Biden 又患呢個前列腺癌。咁當然佢年紀大啲啦。另一個就係、即係上次都有講啦，就係、David Webb 咁，其實都60歲咁，都算後生啦。喺呢家個指標，因為香港個 life expectancy 都應該70幾80啦。我唔知最後個數字係幾多。冇啦，唔止咯。香港男士個 life expectancy 去到。我睇嘅最後一次睇嗰陣時已經講緊係即係2023年嘅時候嚟講嘅話，都講緊已經係唔知81.6歲啦，已經係即係23年嗰陣時候。咁理論上即係每一年都會有少少嚇，即係0.幾增加咁樣啦嚇。咁我唔知道去到而家嚟講最新嘅去到82未啊？咁但係唔係我都肯定係8字頭以上啦。OK。係咁，所以就即係60歲當然後生啦，即係即係聽翻 David Webb 講都係即係比較即係晚期一個癌症嘅情況。咁但係你登錄㗎啦嘛，咁即係有冇做即係每年做即係身體檢查啊等等成，即係同埋好似都真係幾多男士，即係可能近排咧就係嗰個前列腺癌個問題都嚴重。我就都有即係 body 做 check 身體檢查嘅，不過我就唔係年年做啦，我就隔一年做啦嚇，咁就actually 今年我係即係個零月之前先至唔係個月二月尾啊，即係我都2個幾月啦已經係嚇，咁都做咗啦，咁OK 基本上都冇問題，就係佢一路都係話我體重超標咯，咁但係我即係你睇落去係咯，你介唔介意即係你講幾多磅你而家？幾多公斤啊？幾多磅啊？我係72.幾 kg 咁乘咯。2.2都845，咁你又有啲骨架，咁係啊，其實都正常嘅喎。即係我唔知啊，所以老實講我都話其實呢個咁嘅即係準則咧，即係好視乎你喺邊個地方咯。我即係喺香港嚟講嘅話，其實都唔係第一次。我已經係我過去2次身體檢查啦，佢都話我係即係略為超標啊。咁佢唔係好超嘅，略為超標咁樣。咁其實我睇翻我而家嘅體重嘅話咧，我可能比早2年咧係略為輕咗少少。咁但係都係超 OK 嚇，咁anyways 啦，咁即係呢個就香港 standard 啦，即係我成日都話，我都曾經喺美國做過1次身體檢查，好幾年前嗰陣時候啦，咁即係嗰陣時嚟講嘅話，喺美國人嘅 standard 嚟講嘅話，我係完全咧即係 fit 到爆啦，嗰陣就係嗰即係同美國人比較嚟講嘅話，咁即係切開體重嚟講嘅話，就另外就講膽固醇咯，佢話我 overall 膽固醇係偏高咗咁樣，還好就係、即係高密度嘅，即係佢叫做好嘅膽固醇咧，就叫做高少少，咁所以叫做略為地掟翻
啲嘅話就都 OK 啊，暫時唔使食呢個降膽固醇藥紙咁，我話哦咁就得啦，我唔理佢呢啲嘢就係咁。大致上其他啲都 OK 啦，冇乜太大問題，咁就即係屙呢吉底啦就啊。你話兩年先做一次，其實係要一年做一次定係即係當然冇一個規定啦，但係有冇建議㗎？冇一個準則嘅，或者冇一個特別規定嘅。即係我諗我又唔係話好吝嗇每一年做身體檢查嗰即係啲錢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就係、如果譬如話有一次身體檢查發覺係開始有啲問題嘅話咧，咁我諗我就可能會考慮每年即係會 check 得緊少少咯。咁但係如果大致上個報告都冇乜太大問題嘅話，咁我就唔係隔一年先做咯。咁 until the time 係需要年年做嘅，咁咪到時先年年做咯啊。明白咁啊，即係當然祝你身體健康，即係唔需要即係有啲麻煩。不過嗰、個即係近排即係好似聽得比較多啲新聞就係、拜登啦，咁啊即係件事同埋阿 David Webb 個健康問題咁啊，都個情況就咁。咁啊好啊，我自己其實都盡量，我都開始做身體檢查，咁同埋就食嘢啊等等成，咁每日都傍住個電子磅，咁就 check 住自己一個即係 fat ratio 啊，同埋個 body weight 啊等等成，咁啊哇！日都 check 你都幾睇得緊喎，小威我。嚇咁你朝頭早起身，我真係咁你朝頭早起身入廁所攞個磅啫嘛，有哦需，OK 要抽血啊等等成咁。企上去㗎係嘛？係咯，企上去都有個習慣，同埋我可能你未慣電子嗰啲嘢，咁我就又係儲晒落去個 app，咁啊睇咗 Apple， 我唔知你手機嗰個功能點啊，但係即係 Apple 就有個 app 即係 Health，咁每次跑步啊等等成咁都係睇到你啲 VO2 max 啊，你啲指標，咁我就大約知道自己嘅 fitness 係去到咩位咁就都用多時間去做運動咯。雖然都真係好忙，但係我發現就係越你唔做嘅話咧，你嗰個身體就越立，即係可能個新陳代謝嗰個效率就越慢，咁啊反而個人可能就越攰。所以我就都堅持，就算幾忙都每日點都喐一喐啊等等成。咁呢個就係我個習慣。OK，咁啊，或者都開市大約20分鐘到啦，咁不如都講一講個市況啦。雖然呢次時間咧就唔係剩翻好多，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講一講嘅。咁就show 個畫面俾阿雷總睇一睇，呢家係講緊咩先？咁就三大指數嚟講咧，其實道瓊斯個情況都係即係你記得我哋上次就係講聯合健康嗰隻股票，咁即係一衰起上嚟咧，其實都即係連跌咗好多日㗎咯。即係其實都幾大個公司，即係都跌得都好多。而比較搞笑啲嚟講就係即係又係比較點講啊？即係又咁巧又係即係道瓊斯一個即係成分股，咁所以就真係拉動咗個指數比較多啲。因為始終即係道瓊斯嘅計法就唔係你見到即係特別嚟講就係即係道瓊斯就係比較私人獨潮水，其實就係因為呢隻你諗下由600蚊我當高位少少627，低位去到286，呢隻唔係妖股嚟嘅喎，入得道瓊斯嘅權重股，呢隻係大嘢嚟㗎 healthcare， 我都話望雷總由年頭開始講話即係睇 healthcare。我望每一隻，如果佢有買美股嘅 healthcare，United Health Group 都一定係有裏邊。係基本上冇錯，你講得啱。咁所以即係呢隻跌，我諗都真係拉低咗好多，即係道瓊斯啊，或者唔同一啲 portfolios、或者啲 ETF 係追蹤 healthcare 都真係幾勁，都即係因為其實個 business 好穩定嘅本身就。咁當然即係呢家。上年唔好彩，即係有個槍殺案殺咗個 CEO， 跟住換 CEO 又離職。咁當然雷總話其實就唔係話好 rare 地就見到公司唔俾 guidance， 但係發生咗喺聯合健康，佢就真係冇出過 guidance 啦。咁啊再加埋上次你同 KO 都有講啦，DOJ 就係
講翻一啲事件，即係關於 United Health 咁，其實一直都追蹤咗好耐咁啊，所以就哇跌到600去到300，你係一個價值投資者或者係即係揾一啲即係價值嘅一啲公司跌到成一半喎，一間咁 well established 嘅公司，而你又睇好 healthcare，你覺得呢間公司係去到跌一半，值唔值得睇一睇或者係研究下呢？冇認真睇間公司嘅 fundamentals 或者而家嗰個 valuation，因為我諗即係仍然有太多嘅即係 uncertainty 咯。因為頭先你都講啦，即係DOJ 對佢嘅審查咧，其實已經係幾年㗎啦，係因為幾年前其實已經有一啲即係佢哋叫做以前嘅員工啦，即係前度員工咧就 whistleblow 就話即係間公司嘅管理啊。即係啲營商手法啦，亂咁即係 charge 啊，或者 overly 即係有一啲唔需要嘅檢查咧，咁啊都要照做啊咁樣啦，咁所以就因為其實佢主要就係向政府收錢啊嘛，佢好多嘅一啲都係服務咧，都係針對嗰啲即係有Medicare、Medicaid 嘅人士即係為嗰啲人服務咁樣，咁所以其實佢最主要嘅收入咧都係嚟自政府嘅一啲即係 Medicare 嘅補貼咁樣，咁呢方面，所以一涉及呢啲嘅話咧，就已經係非常之麻煩，因為好多時候你即係你點樣去衡量，或者點樣去即係去 defend 話喂有啲檢查係要做嘅咁樣，咁即係呢啲有陣時都幾 subjective 咯，所以呢個係有排拗嘅。另外一樣嘢嘅話，即係而家。即係美國政府都喺嗰個啱啱今日啦narrowly 喺個House 喺嗰個通過咗嘅嗰個咁嘅即係減稅方案減開支方案，亦都係針對呢個 Medicare 開刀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會有機會持續地即係影響間公司嗰個前景，所以都唔敢掂先啊。好，咁啊第一次時間夠啦，咁啊下次翻嚟我哋再講。